好，講到我哋擇吉選日呢，我哋提供黃曆同通勝兩本曆書嘅擇吉俾大家參考嘅。咁裏邊會有幾種唔同嘅類型啦，好似常吉啦、雙曆常吉、大吉、雙曆大吉同黃道吉日嘅。咁當中呢，佢哋會含有唔同嘅元素喺裏邊嘅，每種唔同嘅擇吉對應翻你所選擇嘅產品而定。所以並唔係話最靚層次、貴麗堂皇名號嘅吉日係最好嘅喎。當然啦，嗰啲吉日係好，但係如果你揀嘅話，會造成因為太過，要對你嘅服務產品造成相應嘅擇吉選擇先係最正確嘅。咁呢個黃曆同通勝嘅分別咧，黃曆咧就以前皇宮裏邊用嘅曆書嚟嘅喎，通勝因為唔同師傅、唔同門派寫出嚟嘅嘢咧都唔一樣嘅喎，所以咧唔同嘅通勝、唔同嘅版本會有唔同嘅説法。我哋採用嘅咧係香港蔡珍寶堂嗰本通勝，所以咧叫權威性比較高少少嘅。詳情咧可以問客服去了解查詢更多嘅，多謝。